喂，嗱，我哋惠州香港人、惠州市聯總會嘅過嚟呢度，上嚟台嗰度。何君堯，全部何君堯，睇下後邊，嚟何君堯，惠州嘅，過嚟，全部上嚟台啊！喺樹蔭嗰度嗰邊過嚟啊！阿張叔你嗰度，等，咪住，惠州4年嘅朋友咧，喺後邊嗰度蔡生嚟嘅，喺呢度喺個冰環嗰度後邊先嚇，聚晒喺度300人啦，因為喺度300人啦，大家體諒嚇，300人嘅朋友，我哋大家都係愛阿何君堯律師嘅，咁啊300個朋友喺呢度後邊嗰度咧，仲有一個後邊排隊，排隊，係我知道。入境儀式。阿容耀興，新界關注大聯盟。等陣先，手等一係咧，影相就搞唔掂。好啦，我哋。阿容耀興，係知道。新界關注大聯盟嘅朋友，惠州喺後邊，大家注意下，大家嚇。影個相先，新界關注大聯盟，或者嚟影相，係啦。惠州就排喺後邊啊，新界關注大聯盟啊，唔該出嚟影相先。OK， 好，到新界關注大聯盟啦，新界關注大聯盟，跟住到陸羽之友，準備啊！陸羽之友影完咧就暫停先，因為要儀式開始啦，因為現場都成千人㗎啦嚇。新界關注大聯盟嘅係咪你？主席喺度，喺度。新界關注大聯盟嘅朋友 send 埋，快啲，跟住陸羽之友喺度。陸羽之友幾個？15個，你 send 埋帶齊喺度。先到先啊！新界關注大聯盟嘅朋友咧，影完之後就到惠州新港人啊，因為成300個老友喺度支持下何律師。好，俾個 like 啊，何律師好。撥亂反正，撥亂反正，破格逃兵，撥亂反正，破格逃兵，旗開得勝，勇往直前。多謝各位。好，我哋請惠州新港人嘅朋友何師特都行開，影張相先。我大聲公住。何律師多謝晒啊，多謝晒。何師企喺前面。你哋坐住呢度先。何師喺前面。你坐住先啦，因為前面好混亂啊，佢哋影相。你哋坐住呢度先啦。呢個現場咧成千人啊，所以大家辛苦啊。大家坐住先，坐住先。後面有個位，嚟。你辛苦大家注意住。因為大家睇到都成300個人喺度影你啦，咁啊，你後面度坐都有位。我哋再一次好唔好？坐住先啦，先生。Henry，你唔介意 ？Henry。破格投票，旗開得勝，哇！惠州真係好多人啊，係。喂，細佬，俾掌聲我哋遲緊見到。我睇下大熱天時8點10分跌出嚟撐下何君堯律師，因為佢又好正氣一個9年嘅律師，係咪啊？好嘅。各位我哋嘅好朋友，各位嘅支持者，各位鄉親父老。
各位我哋香港嘅同胞，今日咧實際上先係好感激，但係暫時咧影相咧盡量影，跟住我哋正式仲有個程序好唔好啊？然後程序完咗之後繼續影相，仲有我哋喺網上面嘅朋友，請大家支持何君堯，多謝。好，影完之後開始，有張仲有張，OK。好啦，準備未？嗱，大家俾個拉出嚟先嚇。好，6秒之後埋位，6秒之後埋位嚇，多謝惠州新港人嘅朋友，6秒之後仲發埋位，6秒之後仲發埋位嚇。6秒之後啊，6秒之後，6秒之後啦，安全安全。嗱，我哋而家影埋呢張相咧，睇下仲有邊個好朋友爭嗰啲相咧，一陣繼續影相好唔好？而家我哋差唔多要開始嘅程序 ，OK。Angela 喺邊度 ？Angela。多謝，支持何君堯。醫生啊，我嘅醫生啊，犀利啊！醫生啊，6秒之後。OK。支持何君堯，撥亂反正，破格求變，勇往直前，一馬當先，多謝，好。交翻俾我哋大會司儀啊 ，Valerie 還是係啊 ？Yes。好啦，請大家各位嘉賓，多謝大家嚟支持，請大家埋位，啲帳篷有位嘅可以坐低，如果冇位就抱歉，大家喺後邊企一企好冇？我哋而家即將進行今日誓師大會嘅程序啦，多謝大家合作，請大家清綠。多謝大家，因為太多朋友咧，昨日嘅影相咧就冇辦法開始啦。稍後我哋再安排環節俾你哋影相，好唔好？啊，好啦，請各位嘉賓就座埋位，好嘛？好，我哋大會慶典即將開始㗎啦，我哋嘅誓師大會即將開始啊！請各位埋位，有旗嘅就喺後面好唔好？唔好介意位置好唔好？揸旗嘅喺後面。請各位嘉賓就座，請各位嘉賓就座。唔好喺度過啦，係第二邊過啊！第二次聲啦嘛，槍嘛。呢個咪俾阿 Angela。一陣先。好。喂 Andy 姐，喺嗰邊嚟啊！你啊，阿芬姐啦喺度啊，阿芬姐啦。邊度啊而家？我哋喺嗰邊阿 Sam。咪咧，淨係阿俊同埋我同 Angela 3個啫嚇，其他人唔好有咪嚇。揸旗嘅老友記喺後邊帳篷後邊，大家做個陣勢好唔好啊？今日影相好唔好啊？啊，大家唔好介意，大家做好個情況。唔係你個腳坐上先。唔該，呢度唔該。典禮即將開始啦嚇！請我哋嘅舞獅隊準備，好嘛？最後呢張相啦，唔好再影啦嚇！
嗱，罰錢㗎啦，開始啊，快啲埋位埋位。何律師停啦，何律師過嚟呢度講兩句先，講個我哋誓師活動正式開始，我哋嗌個口號好，撥亂反正，破格求變，撥亂反正，破格求變，撥亂反正，破格求變，我哋熱烈嘅掌聲去歡迎我哋今日嘅主角何君堯律師，好！何律師講嘅嘢，跟住就舞獅開始。何律師，麻煩你上嚟啊，上嚟啊！係，佢影相影到都唔知方向啦，快啲出嚟。係，我哋俾掌聲啊，好冇？好，我嘅司儀話俾我聽要簡短啲，但係我點可以簡短啊？係咪？我有咁多好朋友喺呢一度，今日非常之感動。我曾經同個天講過，今日唔好咁曬，但係又唔好落雨。真係今日安排得光度十足，温暖人間，但係亦都有清涼嘅天氣。何君堯喺呢度好多謝各位來賓，暫時未能夠同每一位影相，但係我哋今日做咗儀式之後，然後大把時間同大家影相。好多謝你哋嘅蒞臨，今日香港需要你哋行出嚟，我何君堯只不過係代你去發聲，正如好似新界關注大聯盟。我只不過係一個 spokesman， 即係發言人，好唔好？我做嘅一切係為你哋，而你就係我嘅 boss。好希望我哋香港能夠撥亂反正，破格求變，好唔好？好，司儀哥哥，四川，我講咁多，我要接我老婆。俾啲熱掌聲啊，何君堯律師好唔好？好，我哋請我哋今日嘅龍獅隊為我哋做勢開始好唔好？好，請龍獅隊。而家我哋先請何君堯律師、何君全律師同埋何君教會嘅先生嚟台上面為警察係點睛儀式開始啊！可唔可以請埋新界關注大聯盟嘅鄧容耀主席啊？係。鄧容耀主席。係。惠州新港人嘅代表，惠州社團聯會廣西嘅朋友咧，請多腳我話。廣西由阿明慧做代表係嘛？有。幫手點睛啊，或者補衣啊，你是哪個？啊，明慧啊，明慧，係。我哋新界地產商會嘅阿劉慧冰副主席好冇？你係。福建代表。阿廖培寧副主席都過嚟呢度幫手點睛嚇，做個儀式嚇。福建社團嘅代表 ，OK 喺呢度，我哋右少少。黃埔代表，黃埔嘅代表，唔該。啊，盡快開始啦！我哋個點睛開始㗎啦。黃埔嘅代表，喺呢邊咧，喺呢邊。啊，唔使堆埋一堆，係喺嗰邊。黃埔代表。潮汕代表。潮廈代表，係咪？潮廈代表。OK。都係講翻咁。好。大家就位未？我哋開始點睛儀式啦嚇！預備，1、2、3，俾掌聲佢！
好，俾個大合照啊！俾個大合照。當然唔少得我哋美豔動人嘅何太啦，俾掌聲何太好唔好啊？一直喺學生們都有默默支持嘅。人哋話特朗普夫人琴日講得好精彩，我哋何太唔出聲㗎咋？俾掌聲我哋何夫人好唔好？佢晚晚都係好體諒嘅老公，由朝忙到晚，因為佢為社會熱心公益，佢為個家庭係付出係嘛？我哋俾掌聲何太好唔好？喺呢度直播嘅。我播緊啊，直播啊！喂，點搞啊？呢度遮人哋啊！揾第二個人哋啊！後邊直播。好啦，我哋影完相嘅相就跟住請嘉賓就座啊！請嘉賓就座，盡量第一排嘅朋友讓開少少位俾我哋嘅嘉賓坐低先好唔好？啊，因為我哋正式開始啦！啊！
好，我哋俾掌聲我哋嘅同藝龍獅隊好唔好？好嘅揸住啦，許卓豪先生，麻煩同埋頭先我哋嘅嘉賓喺度影幅大合照先，好冇？其他嘅就稍後啊，等我哋嘉賓影咗相先，影幅合照先。好，我哋嘅嘉賓，可以俾掌聲我哋嘅嘉賓好唔好？由於時間嘅關係，我哋唔逐個嗌名啦嚇。影幅大合照先好唔好？好，由於時間關係咧，我哋唔想大家逗留嘅時間太耐，因為天氣都係熱嘅。咁我哋嗌一次口好唔好啊？撥亂反正，破格求變，好不易，撥亂反正，好不易，破格求變，好不易，撥亂反正，好不易，破格求變，好不易。俾掌聲大家，好唔好？我哋預祝我哋何律師旗開得勝，一馬功成，好唔好？馬到功成。好，我哋請我哋尊敬嘅何律師上台，我哋講句鼓勵大家嘅説話好唔好？由於時間關係，大家體諒下。我哋俾掌聲何律師好唔好？好高興啊！仲有邊幾位？請支持何律師嘅青年軍一齊上台。好，青年軍。我哋香港今日係需要一啲新嘅能量，好似我哋嘅青年軍咁樣，有活力、有衝勁。而我嚟講咧，都唔算係十分青年，不過都未到係，仲有啲剩餘嘅能量嚇。好開心咧，就今日喺呢度同大家見面。我喺上個禮拜六已經正式咁樣報名參選2016立法會選舉新界西嘅議席，多謝。喺呢一個選舉工程裏邊，我知道會係非常艱巨。去年我得到我嘅好朋友同埋樂趣區嘅居民，俾佢哋嘅大力支持我，係得到屯門區議會嘅一個議席。我係履行我嘅諾言，履行我嘅政綱，為我哋嘅民生，為我哋嘅實務努力去做。好高興可以喺屯門嘅區議會裏邊剔除咗大家嘅政見，沒有隔膜，為民生一起辦事。我係一個冇政黨背景，而今日能夠得到各位嘅蒞臨同埋支持，呢個係我本人係感到非常之榮幸。我哋香港需要撥亂反正、破格求變，大家摒除咗黨派之爭，摒除咗大家嘅成見，為香港人服務。我哋不能夠再
蹉跎歲月，我哋需要係勇往直前。所以喺我政綱裏邊，我係特別關心嘅係我哋嘅民生，我哋嘅經濟。喺民生方面嚟講，我又特別關顧咧係我哋中產階級，我哋年青一族將來係上游發展空間係點樣？所以喺民生方面嚟講，我要做實事。係乜嘢實事？我要爭取將我哋嘅強積金活化，令到我哋強積金唔係要供到65歲先用，到期時已經俾通貨膨脹沖掉晒。我哋要可以及時享用我哋嘅財產，我哋嘅強積金可以用嚟供樓，我哋強積金可以用嚟買我哋嘅醫療保險。我聽過我叔公講過句説話，健康係要你健康嘅時候去尋找，並唔係你病嘅時候先去尋找健康，非常之有道理。所以如果我哋懂得去善用我哋嘅資源，將我哋嘅中產階級嘅重擔減輕，而利用我哋嘅資產，包括埋強積金嚟令到我哋生活容易過，大家都可以喘息一下，好唔好？好。談到經濟問題，好快咁講俾大家聽，我係植根在良田，我係屯門，我亦都好榮幸喺 L19區樂趣區，嗰個係全香港最大嘅堆填區。我好希望化作腐朽，化腐朽為神奇，好唔好？好！將我哋周邊嘅機遇充分利用。喺經濟方面嚟講，我有個夢想，就係可以將我哋嘅資源再重用，不能夠係不斷咁樣浪費，使咗我哋未來下一代嘅資源同埋金錢。所以我哋懂得要慳儉，而慳儉嘅過程裏邊係懂得珍惜我哋嘅資源，資源再造係我哋未來出路。好！我今日好高興喺呢一度見到我哋嘅朋友，我有我啲中學時期嘅同學。今日我企街站嘅時候，有幼稚園嘅同學嚟同我認識，非常感動。今日好忙嘅，我律師會前會長周永健先生，亦都嚟臨。我喺律師會裏邊可以捱咗有21個年頭。全因為佢，哇！會長，請出嚟，周永健會長好唔好？會長，有請啊！仲有我嘅亦師亦友，我對政治一無所識，一點也不通。呢個就係簡家聰教識我多一點，認識多一點政治。多謝簡律師，我哋俾掌聲簡家聰律師。今日我好高興喺呢一度能夠為大家服務，因為我有個家庭嘅支持，同時我亦都熱愛我嘅家庭。我嘅哥哥俾我好大嘅能量，何君處律師，何君處律師，你喺背後係俾我哋何君堯律師係好大力嘅支持啊！我應該俾大掌聲支持好唔好？請你上台，功不可沒。當然，我日以繼夜，夜以繼日，日日都係咁樣做，又要諗計，又要掟米。大佬同我搞掂咗一半，但係我嘅家庭係一定要穩健。今日我喺呢度特別再次多謝何夫人，何夫人，我哋嘅何夫人比咁樣何夫人更加令面動人，係咪？如果唔係因為我老婆，我就好乜嘢啊？好頭痕啊！好難忍啊！如果唔係因為我老婆，我就根本唔可以企喺呢一度。所以大家，我哋要珍惜嘅係乜嘢？眼前人係家庭，好係兄弟，好兄弟。
當然唔少得佢嘅兄弟啦，朋友都出嚟，簡家聰律師係朋友出嚟，同埋我哋全律師會會長係一齊出嚟，一齊出嚟。我點解要請律師咧？因為律師咧就係我嘅終身職業，係啦，我係一心一意，專業為眾服務。由我哋係法治嘅理念，我哋香港係一個法治精神。好，我呢一個好朋友，佢係一個以個人名義上嚟啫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呢位哥哥你掌聲好冇？我全律師會會長喺1997年嘅時候，回歸之年，帶領我哋香港律師會勇往直前。今日佢交少少嘅責任俾我，亦都喺香港最困難嘅時期，我仍然以專業態度、法治理念為眾服務。一個人不能夠忘記自己嘅鄉，不能夠忘記自己嘅本，亦都不能夠忘記自己條根。所以我來自於良田村，我好想我良田村有一個代表出嚟。除咗我自己係村代表之外我想揾一位良田村嘅代表，邊位行出嚟？阿朱老表，是但行邊個出嚟都得㗎。全名叫老朱標喎，老朱標啊！呢個係我姓朱嘅老表啊。OK， 但係我係來自於惠州，我係客家佬。我今日能夠可以站喺呢一度，得到大家嘅認同，我好想揾我哋客家嘅代表，惠州嘅張主席又好，阿 Ken 哥又好，喺邊度聽到嘅張主席同埋 Ken 哥，呢位張主席係我嘅好朋友，不過識得唔係好耐，但係已經係好朋友啦，一日不見如隔三秋啊！呢位係 Ken 哥 ，thank you。呢位 Ken 哥咧係邊位咧？佢就係葉挺將軍嘅孫，哇！客家打遊擊嘅精神，我哋客家人嘅精神。但係講到我哋新中國嘅起步，不能夠忘記我哋黃埔區嘅我哋嘅主席喺邊度？羅主席，黃埔嘅羅主席，多謝。黃埔係我哋新中國革命嘅，同埋我哋嘅愛國嘅搖籃。我哋中國需要繼續咁樣，越嚟越多愛國人士。當然，我未講到無厘頭文化之前，我仲要揾多中國能夠可以去到馬達加斯加咁遠。喺明代已經有一種航海精神，比哥倫布還要早到海外。一定要請我福建嘅好朋友出嚟，好唔好？好，我哋俾掌聲俾嘅朋友代表，好多謝。實際上今日好多朋友福建嘅代表係我一個非常之關心我，點解？因為我老婆都係福建婆啊！哇，開心！客家同福建撈埋一齊係好好玩嘅，睇得到睇得到。睇得穿啊！當然，香港最穩定，令到我哋香港人有成就，而又令我哋自豪嘅嗰種潮州拼勁搏嘅精神，我哋潮客精神嘅代表，唔該。嗰個有冇覺得佢變熟啊個樣？佢就係陳鑑波先生。好，俾掌聲陳鑑波先生。佢個細佬叫做陳鑑林，係立法會。OK， 林少麟同埋 Freddie 同埋馬喬新先生請出嚟。林少麟先生，我哋仲有馬喬新先生，我哋新界關注大聯盟嘅盟友盟主喺邊度？係咪啊？啱啱好去咗嚟。咁啊，咪唱歌出嚟先。Yes。仲有我哋叫齊咁多嚇，唔好意思，我冇稿讀。當然我哋區區都要有代表，區區都要關注我哋嘅實務。林伯錦議員，俾掌聲林伯錦議員。
我哋由於時間關係，等陣先表埋。好，鄧興業議員，鄧興議員，好，仲有輝哥，輝哥，學術界裏邊，我哋嘅曾淵滄博士，好，俾掌聲，曾淵滄博士。仲有博士，我哋香港似乎係好多無厘頭嘅文化，但係呢個無厘頭文化深深咁樣刻骨銘心，令我哋日頭又會講佢，夜晚又會夢想到佢。我哋呢一個新嘅風格，亦都有我哋導演李力持先生。好，李力持先生係百忙之中抽空過嚟支持我哋先嘅。當然，我哋仲有學術嘅，我哋嘅校長會主席于大為校長，俾掌聲。我哋香港點解咁成功？因為我哋係香港係一個開放嘅經濟區，所以賴以成功嘅有好多好朋友支持。我哋嘅獅子會嘅朋友派一個代表上嚟好唔好？獅子會嘅代表係303區連。咁啊，梗係星爺啦。好，俾掌聲嘅我哋嘅。仲有我哋嘅星爺上埋嚟，呢個係我嘅，又係亦師亦友。呢條我 Council Member 裏邊仲有2個傳人，請出嚟。Henry 巨林請出嚟。呢啲全部都係我嘅掌聲啊！你。我幫你揸住啦。雷紅人，好啦，叫多幾位，仲有邊幾個忘記咗未叫？我哋客家嘅、福建嘅、潮州嘅，仲有我哋廣西嘅朋友喺邊度？廣西朋友嘅代表，廣西朋友代表，唔該，榮惠，好多謝。好，中國。我哋嘅文化精髓就係喺我哋嘅書法裏邊。吳志平老師係傳揚弘揚我哋呢一個文化，多謝老師。俾掌聲我哋嘅老師。陽光，冇陽光，我哋點可以生存？冇錯，陽光先生係好支持，同埋平哥哥喺咁多我哋業委裏邊。業委啊，業主委員會係至為重要，因為我哋社會嘅基礎點就係靠我哋嘅業委會裏邊搞好個小區，所以啊 Jimmy 峰喺唔喺度？有喺度㗎，上埋嚟 Jimmy， 我哋啟豐完，仲有我哋村中裏邊令到我哋第一塊明星嘅面孔行得出嚟嘅。喺1960幾年時代，個個都係夢寐以求，想飲嘅係乜嘢咧？可口可樂，可口可樂最好嘅就係我哋個唐大佬德平哥。老表唔使講咁多，出埋嚟。OK， 我啲親戚 Robin 行上嚟 ，Robin 點可以成為我哋嘅羅賓漢咧？係咪先？不過你係羅賓女漢啊。Henry 係我嘅好朋友同學，上埋嚟。咁我睇下仲有叫邊位先？阿何生係阿美麗嘅老公，佢又因為又姓何，所以咧呢個中興一定要上埋嚟，好唔好？好啦，郭主席，福建嘅，我想特別剛才話俾大家聽，我哋要再生我哋嘅資源，我哋要懂得係要慳儉，所以郭主席多謝各位，好唔好？我哋企埋一齊影張靚相。阿邱主席上埋嚟，唔該。係啊，今日我阿寶姨嘅，阿寶姨今日係阿族嘅寶寶。上嚟先，阿寶姨。寶姨寶寶。你明唔明啊？今日一齊唱先。係地產商會。仲有點解今日喺呢一度仁愛堂？因為我自己本身係仁愛堂嘅其中一員。今日我哋歐靜美主席，亦都係仁愛堂嘅前主席歐靜美上埋嚟，好唔好？即係個梯長啦。陸羽之友派一個代表好嘛？
OK， 新隊唱歌喺度啦。好，各位，今日我唔想囉嗦啦。仲有一個，貴州新動力嘅常務副主席劉志仁先生，唔好意思，最後一個。好 ，OK， 好，俾掌聲我哋台上嘅嘉賓好冇？好。咁我哋由我哋何君堯律師帶個口號，我哋一齊大家好唔好啊？好，由於時間關係，真係大家要爭取時間啊！俾掌聲何君堯先。既然今日係阿輝哥上嚟，輝哥，對唔好意思啊，要漏名啊，有陣時。我喺呢一度謹以至誠，當天發誓，服務為重，為香港人尋求一個穩定而和諧，打造一個美好嘅家園同埋社會。但係我呢一個意願係要得到大家嘅支持，仲有吳偉光先生，冇吳偉光先生喺度，我哋亦都唔能夠成功。所以唔該，吳偉光先生，你一定要企我呢度中間旁邊。光哥過嚟，光哥過嚟。呢位又係我哋香港人嘅精神。光哥係一位咬緊牙根，逆流而上，排除萬難，搞掂晒所有啲垃圾，將垃圾變成為我哋嘅寶貴嘅資源。多謝光哥，即係話唔到事啦嚇。而家我哋要係乜嘢？破格求變，何君堯，撥亂反正，何君堯。我哋一定要破格求變，何君堯，撥亂反正，何君堯。我喺呢度多謝各位今日嚟俾我支持。喺上個禮拜六，我已經正式報名參選2016年立法會選舉。呢場仗係非常之艱巨，有人話我係建制，我的確係開放的建制、開明的建制，為我哋現在嘅社會打造更好，係為我哋嘅社會建立一個良好嘅制度，啱唔啱？喺29號就會報名結束，但我深信喺新西裏邊會有好多人出嚟，我會4個字形容：人才輩出。每一位我深信都係應該為我哋香港尋求最好嘅一個成果。不過選票就喺我哋嘅選民手上邊，所以我哋好似要選你咁樣行出嚟，要亮麗地話俾大家聽，我哋嘅抱負，我哋嘅政綱係咩一回事。但係喺5席嘅建制裏邊，我係要力爭第5席，亦都係最艱難一席。容易嘅嘢唔會係我何君堯去做，而我就係好似有一種拼勁嘅精神，逆流而上，排除萬難。我希望可以為大家克服咗個關口困難，然後努力向前，進步。撥亂反正，何君堯，破格求變，何君堯。多謝各位，咪住，唔好行住，未多謝住。喺呢個咁重要嘅誓師大會度，當然唔少得兩個口號，係乜嘢知唔知？旗開得勝，馬到功成，旗開得勝，馬到功成，你掌聲喺度，何君堯先。請台上嘉賓逗留忍耐，我哋輪流請你哋尊貴嘅嘉賓發言。幾個代表係，其他就跟住就領唱我哋大合唱，好冇？你講先。永遠都係揾個律師講先嘅，係咪？1.9啊！我哋今日咧一大班法律界嘅朋友嚟呢度撐我哋嘅
律師會前會長何君堯議員，我同阿 Junius 咧，大家共事咧都差唔多20多年啦。佢唔淨止係雄才偉略、公專員足，但係最重要咧就係佢口講嘅，佢係幹實事嘅人。今時香港呢個撕裂嘅社會，除咗我哋需要撥亂反正、破格求變之外咧，我哋需要一個政治上嘅奇蹟，而呢個奇蹟嘅創造者就係我哋嘅何君堯律師。何君堯律師，大家叫三聲啊！何君堯，何君堯，何君堯，多謝 Frank。第二位嘉賓就係我哋嘅旅遊業從業員聯會嘅主席黃少康，俾掌聲好。最近咧，我咧就唔好意思嗱，我同何律師咧就真係冇特別嘅嗜好嘅。不過咧，的確咧最近咧，我就成日諗起佢，瞓唔着都會諗起佢。諗起佢之前咧，我就諗起幾個畫面。當佔中嘅時間真係行出嚟，一馬當先嘅係邊個？咁我見到一啲暴徒無情白事，拎起啲磚頭掟向我哋嘅公僕，掟向警察，一馬當先為我哋發聲嘅係邊個？9月4號只係剩翻40幾日，但係我覺得好耐，我希望早一日到嚟，因為我哋要投票俾邊個？何君堯加油！何君堯加油！多謝大家。好，俾掌聲我哋林少。我啊見到我嘅大哥李先生，又係香港一個新奇蹟，所有香港嘅嗰個乾洗啊，佔咗有35至到40% 嘅市場率嘅，就係我哋呢位李先生。好，俾掌聲啊，李生。多謝，多謝。都做環保事㗎係嘛？黃少康，我哋嘅主席黃少康已經到咗啦。惠州社團總會係嘛？係啦，冇錯，我請啊。黃少康主席。加大手先我。阿 Rex 你上唔上嚟？好 ，OK。阿黃少康主席喺唔喺度啊？我請。葉吉剛已經到咗啦。好，吉剛，你嚟講下嘢先。講兩句啦，兩句。葉永嘅後人。俾掌聲，大家好。我哋代表惠州社團聯合總會同埋惠州嘅一幫兄弟，全力支持阿何律師。今次9月4號旗開得勝，馬到功成，何君堯必勝。我想請我哋學術界嘅曾遠倉教授講兩句好唔好？今日個股票點啊？知啊，我嚟到呢度大家好，我係曾遠聰。29年前我由新加坡過嚟香港，我喺新加坡出世嘅。好坦白講咧，29年前嚟香港嘅理由好多啦。其中一個係因為我老婆係香港人啦，另外一個理由咧就香港嘅人工咧就比新加坡高啦。但係今日咧，新加坡嘅人工比香港高㗎啦。波嘅呢個家庭收入中位數，可能你都唔信，係香港嘅2倍。咁我哋可以睇得到咧，香港咧呢幾年咧係點樣嘅向下滑落去。香港點解會滑落去？就係因為香港嘅政治咧就只有鬥爭。所以我呢次咧就決定咧就幫何律師咧投票。因為何律師嘅言論咧，我哋好欣賞。因為咧何律師要求嘅咧就撥亂反正，就要完全改變目前香港呢個亂局。香港目前點解會亂咧？就因為政治上嗰種鬥爭，嗰種好無厘頭嘅鬥爭。而嗰種鬥爭嘅目的就係要香港衰，因為咧佢哋覺得香港越衰咧，人民咧就對香港政府而不滿，而對香港政府而不滿咧，就對回歸而不滿。
咁啊，所以就盡量去製造香港需。咁啊，係咪對大家好咧？香港越衰，大家係咪好咧？唔係嘅，所以何律師咁啊支持你。多謝，多謝，好多謝。咁由於時間關係咧，我唔想請咁多人去捱啦。我知仲有一個就係李力持啦，係咪先？香港嘅文化咧搞得咁無厘頭咧，佢居功自偉啊！真係提你唔得啊！多謝。佢又唔識講嘢嘅，咁啊，係不過咧就何律師咁啊，就尤其是嗰個叫做撥亂反正啊，因為我哋眼睇到咧，點解咁多人係明明喺度每日喺度破壞緊啲事，噏緊啲好傻好白痴嘅嘢，咁但係點解傳媒又不斷咁去報導嘅咧？咁啊，我諗即係議會係咪應該要俾翻啲正常人咧嚇？咁我諗何律師唔單止係正常啦，佢仲係精英添啦嚇。咁我觀察咗佢個行為都好耐啊。咁啊，尤其是佢對付啲後生仔咧嚇，義正詞嚴欺定神啊，我係覺得非常之欣賞。唔好同佢嘈，唔好同佢拗，唔好同佢講粗口，因為我哋係有文化嘅嚇。冇錯。廿年前，如果你問我，喂，邊個地方最粗口㗎？我完全毫不懷疑話俾你聽，廣州啦，廣州小朋友由大人細路，無論男女咧，都粗口到不得了。但係今時今日咧，恭喜大家，香港嘅後生仔啊，攞咗呢個寶座啦！而家再問邊個夠粗口啊？香港啦，梗係啊！我希望何律師，你撥亂反正，行到入去，咩叫做正能量啊？廣東話唔係淨係潮語同埋粗口嘅嚇，咁我希望啦嚇，何律師喺議會裏面咧關心呢一啲年青人，尤其是佢哋而家咧疏咗啊，裏面有病毒啊嚇，希望清咗啲病毒去 reboot 嗰部機咧，令到年青人首先正常，然後香港先至可以邁步向前咯嚇。何律師，好，俾掌聲，俾你全隊嘅任務艱辛啊！任務艱辛，努力奮鬥。我哋就俾啲掌聲，我哋台上嘅尊貴嘉賓，好唔好？好。咁我哋係咪而家有呢個工作要辦？我哋而家有個重要嘅工作要辦嘅，咁請我哋嘉賓忍耐下，唱埋呢首歌。呢首歌叫做《獅子山下》。咁我哋改咗首中嘅歌詞。咁我哋為咗尊重我哋呢首歌嘅作詞人，所以我哋咧就領唱係清唱啊！大家用我哋嘅誠意唱呢首歌好唔好？有冇唔識《獅子山下》嘅？唱歌就有冇？好，我哋預備啦！好，可以，可以。嚟，老婆，請過嚟。好，啲音樂可唔可以大聲啲啊 ？OK， 預備啊！太步令人有淚，我哋大家為拉高付出代價，令香港生活轉差。特首施政有偏差，難免絕無掛慮，我哋大家在獅子山下且共濟，拋開一切同面對，放開彼此心中矛盾理想，一起去追。何君堯令我世追隨，無畏更無懼。同説香港精英，攜手打拼機區，我哋大家用手中一票寫下那不朽香港名句。放開彼此心中矛盾理想，一起去追。何君堯令我世追隨，
無畏更無懼，紅線香港精英，你哋都係啊！攜手搭起旗隊，愛大家用手中一票寫下那不朽香港名句。我哋要掌聲我哋嘅心目中嘅理想精英，多謝何君堯律師，我哋第一次後援會，暴亂反制，何君堯，破格求兵，何君堯，暴亂反制，何君堯，破格求兵，何君堯，旗開不勢，何君堯，馬到攻城，何君堯，旗開不勢，何君堯，馬到攻城，何君堯。我俾完掌聲我哋何君堯先，呢係屬於大家嘅，多謝各位，今日我哋嘅節目，我哋嘅誓師大會。OK， 係嘛？時間好似歡樂時間特別快啊！又話時間講太快話，我俾掌聲我哋嘅所有，我哋喺呢度出嚟支持何君堯嘅律師，各位朋友好，多謝晒。記得用你哋手中嘅一票，同你啲親戚朋友講，投一俾香港嘅精英何君堯。何君堯入議會。好，何君堯入議會。何君堯入議會。好。係啦，咁多位朋友，咁記得咧，如果今日咧就記得